靚仔，食成點啊？啲水準一如既往 ，OK 啊？咁就好啦。靚仔，你幫我睇睇鋪頭先咧，我出去送外賣啊，因為呢個鐘數附近啲老人家夠鐘開飯㗎啦。老細，咁你出去幾時翻啊？店入邊有冇咩貴重嘢咁啊？我哋啲咁嘅店仔邊有咩貴重嘢啊？放心啦，好快翻㗎啦。咁等陣有客嚟點算啊？有客嚟咧就叫佢坐陣先，茶水就喺嗰邊，碗筷就喺嗰度。順便幫我睇埋個孫仔啊，唔使孭帶嘅，唔好俾佢落亂食嘢就得㗎啦。咁啊，咁老細你快啲去，快啲翻啦。湊細路我都係麻麻地嘅咋。靚仔，頭先唔該晒你啊，好閒嘅啫嘛，呢啲嘢唔使咁客氣啦。咁你慢慢食啊，我有啲事要翻屋企先。老細，你咁快收檔啦？你慢慢食，唔好急。食完之後咧，自己去埋單，自己走得㗎啦。如果有客人嚟嘅話，你就話老細收工得啦。老細，你唔驚我走單啊？個百幾十走到去邊啦？你走嗰陣咧，記得幫我鎖翻道門就得啦。鎖匙咧就喺櫃枱嗰度，鎖完之後咧就將鎖匙放喺地氈度就得啦。你咁信得過我啊？有咩信唔過啊？得啦，慢慢食啊！